Hello， 大家好，我係珠海大鵬。咁今期呢，同大家嘅話深入淺出講一下2026年究底買樓有啲咩嘅新政策啦。咁隨住大灣區嘅融合加快啦，珠海嘅話真係越嚟越多香港人上嚟珠海呢一邊置業買房嘅。咁2026年嘅話有啲咩嘅新着數呢？點樣嘅買法？有啲咩嘅流程啊？同埋嘅話，我哋要小心有啲位注意好，我哋踩坑咁唔使急嘅。咁等大鵬嘅話喺呢一度話同大家慢慢去拆解。好啦，咁首先呢，2026年嘅話，珠海有一個重大嘅消息啦。咁即係全市呢已經嘅話係解除咗呢一個限購嘅。咁香港同澳門人嘅話，憑一個回鄉證、身份證呢一類有效嘅證件呢，就可以嘅話買到珠海嘅商品住宅啦。咁唔使話再揾一啲呢，好似以前咁要一啲嘅居住證明啦，又話要讀書證明同埋工作證明啦。咁而家嘅話，連我哋嘅個人所得稅同埋呢一個社保都係唔需要嘅。咁待遇同我哋當地嘅居民嘅話係一模一樣噶啦。咁如果你係 full pay， 即係全款啦，咁基本上呢就係冇咩嘅身份限制嘅。咁如果你係做按揭呢，咁主要呢就係要睇翻呢一個銀行同埋我哋嘅公積金信用中心嗰邊嘅話一啲貸款審批啦。咁所以2026年呢，港人嘅話喺可以好自由咁喺珠海買一套或者兩套，甚至係多套嘅。咁自住又好啦，投資又好啦，彈性嘅話係大咗好多嘅。好啦，咁第二點同大家講一下呢一個按揭呢一方面啦。咁講到借錢呢，即係我哋嘅按揭咁2026年珠海買樓按揭政策係幾友好嘅。公積金貸款嗰方面嘅話，第一套我哋嘅年利率5年期以上嘅貸款嘅話，利率係只需要2.6%嘅。咁如果係第二套呢，就唔低於呢一個3.075啦。而且而家呢個貸款嘅額度呢係大大增加咗嘅喎。咁個人嘅話係可以去到80萬嘅。如果你話係雙方一齊去申請呢一個嘅話，係最高可以去到130萬嘅。假如你係一啲高層次嘅人才嘅話，咁可以去到250萬啦。係啦，咁如果係話我哋係喺呢邊呢，係唔可以用一個強制金嘅街坊，咁只可以選擇我哋一個商業貸款啦。咁至於我哋呢一個商業貸款呢，咁首期嘅比例呢，統一都係按樓價嘅15%啦。咁即係話100萬呢，咁就係15萬嘅。咁首套房嘅話係利率普遍係跟隨住我哋嘅 LPR 基點去減60個基點嘅，咁大概呢就喺3.0啦，即係話我哋嘅國家而家嘅基準利率5年期貸款以上嘅呢係3.6嘅，咁同你優惠完打完折之後呢，咁實際嘅房利率嘅話就係3.0啦。咁有啲外資嘅銀行嘅話，即係好似我哋嘅匯豐銀行啦。咁還款期限可以延長到你退休嘅後5年嘅。咁男嘅一般嘅話就唔超過68歲嘅，咁女嘅呢就唔超過63歲啦。係啦，咁喺度呢再次咁提下大家呢，港人嘅話仲可以透過一啲中銀香港大灣區置業而呢一類嘅話卡境按揭產品啦，大家可以揀翻一個人民幣啦，或者係我哋嘅港紙去借，咁最高嘅貸款嘅話可以去到500萬嘅，咁大家可以去比較一下。係啦，咁第3點呢，同大家講下呢一個話以舊換新嘅政策啦。係啦，咁2026年呢，珠海有一個以舊換新補貼計劃。咁記住呢一個日期啦，就喺我哋嘅2026年5月5號之前參與嘅居民可以按照呢一個以舊換新新買嗰間屋嘅網簽價錢，咁可以攞到1%嘅補貼嘅。咁每一套嘅話最高係補3萬蚊啦。咁呢一個呢，就係真金白銀嚟嘅，咁必須要喺呢一個政策期內嘅。咁嗰個日期呢，就係我哋嘅2025年5月6號至2026年嘅5月5號。咁喺珠海市內除咗橫琴係啦，咁新買一套商品樓，再賣掉你舊嘅嗰套商品樓住宅係啦。咁新嗰套呢，係同埋你賣出去嗰套呢，佢冇任何嘅限制，先賣後買或者先買後賣。咁你賣掉嘅嗰個新房嗰個產權人同埋你賣出去嗰間房嘅產權人呢，必須要係一致嘅，或者係你嘅配偶都得，或者係你嘅直系子女都冇問題嘅。
好啦，咁講到稅費嗰方面啦，我哋稅費呢就係一個主要嘅支出啦。咁首套嘅契稅呢，咁140方以下嘅話，我哋係按照1個點嘅。咁如果係大於140方以上嘅話，就係1.5啦。咁第二套呢，咁都係一樣，140方以下都係1個點。咁呢一度嘅話，出入嘅話就係140方以上，佢又收2個點。咁相差呢就係0.5嘅。如果你係符合呢一啲首套嘅2套嘅條件呢，可以申請呢一啲優惠嘅。咁記住啦，如果係買車位呢，商鋪啊同埋呢一類非住宅嘅佢係唔符合我哋嘅優惠政策嘅。咁需要按照翻市場嘅3%到4%去交納，係啦。係啦，咁喺度咧，再次提醒多一次啦。咁港澳居民買一手樓咧，係通過粵稅通小程序就可以話全程線上自助去交納呢一個費用啦，真係唔使自己撲出去前台嘅。咁而家嘅話，香港人咧喺珠海買樓嘅話，基本上係全程係可以網上去操作嘅。咁主要嘅話就係分以下呢幾個步驟啦。咁第一個咧就係你揀好呢一個開發商，揀好呢個單位呢套樓，咁跟住咧同開發商簽一個買賣嘅合同，跟住交呢一個首期。如果你係申請做按揭嘅咧，咁你就向銀行提交你一個身份證明同埋收入證明同一個流水等文件交過去，係啦。咁再有一個咧就係喺我哋嘅粵稅通上邊交我哋嘅一個稅費喺上邊小程序咧做一個實名認證，跟住撳嗰個房屋買賣，跟住填好啲資料嘅話，上傳契稅就 OK 噶啦。咁第四個咧就係去抵押啦。咁我哋嘅話交完呢個稅之後咧，去不動產嗰度嘅話，登記中心嗰邊嘅話，將我哋嘅屋苑咧抵押俾銀行，跟住等銀行放完款審批好啦，咁佢貸完款放款，跟住我哋就可以去辦理呢一個收樓嘅手續啦。好，咁喺呢度嘅話，再提醒下大家呢，就係一個珠海而家已經係實現咗一個大額過戶噶啦，而且係可以跨行去辦理嘅，即係港澳人喺我哋嘅香港好或者澳門好，一啲合作嘅銀行設有一啲便民服務嘅站點，可以嘅話係申請去辦理嘅。真正做到嘅話係07關去辦理自助辦、專屬辦同埋就近辦，係慳翻好多腳骨力同埋我哋嘅時間嘅。好啦，咁第5點同大家講下呢一個避坑嘅指南啦，係啦，咁政策係好嘅，但係買樓呢始終都係大事啊嘛。咁而家嘅話係有幾點呢？大家要注意避坑嘅，咁大家一定要記住啦。咁第一點就係揀一啲嘅話可靠嘅開發商啦。咁優先考慮呢一個國企、央企，又或者係實力雄厚嘅一啲本土龍頭企業開發商，係啦。咁查一下佢哋嘅發展商過往呢有冇一啲嘅話口碑好唔好啦，同埋一啲交樓嘅素質係點嘅樣嘅。咁盡量嘅話就避開一啲嘅話資金鏈緊缺嘅開發商可能嘅話係中小型嘅一啲發展商項目，我可能會比較出現一啲口碑同埋嘅話交樓素質嘅等等問題咁第二點呢，就係要睇實呢一個預售資金監管帳戶啦，即係確保你買呢一套樓嘅嗰筆錢係咪存入我哋開發商預售證上面公開嘅一個監管帳戶啦。咁可以要求發展商呢出示呢一類預售資金嘅監管帳戶資收明細，同埋嘅話我哋一個工程嘅進度節點證明，係啦，咁樣嘅話我哋嘅話會比較穩陣啲。咁第3點呢，就係合十一個產權啦，呢一度呢，就係二手樓嘅。咁如果嘅話買二手樓一定要確認呢一間屋嘅產權清唔清晰啦，有冇俾法院去查封又或者有冇共同嘅債權產權人有冇嘅話係按揭嘅話一定要係清楚明確，係啦，可以透過我哋嘅珠海不動產登記中心官網上面可以查詢得到嘅。好啦，咁第4點呢，就係計清楚自己嘅一個還款能力啦。咁每個月嘅月供呢，最好係控制好喺我哋家庭收入嘅30%到40%之間嘅。咁而且嘅話要預留一個6月到12個月嘅一啲供樓嘅儲備金啦，以不備之需啦。咁如果好似我哋疫情3年咁樣，
其實有啲人嘅話係成年都冇開過工嘅，咁所以搞到佢個精神系統嘅話係花晒黑晒嘅。咁第5個點呢，就係嘅話避開一啲高風險嘅產品啦，咁即係我哋一啲個商辦嘅公寓啦、純旅遊嘅用地啦，又或者嘅話係一啲偏遠郊區概念盤，係啦，盡量嘅話就唔好掂呢啲啦，寧願即係呢一類嘅產品嘅話，佢係供應多，但係你以後嘅話就轉手難啦。咁價格嘅支援呢，同埋一個抗壓能力呢，係好差嘅。咁以上嘅話就係我哋一啲避坑嘅指南啦。熱門板塊第6部分啦，咁就係一個跟住2026年呢，珠海嘅邊一度嘅板塊係比較熱門同埋比較穩陣呢？係啦，咁首先香洲區核心嘅區域即係我哋嘅珠海主城區啦，學校啦、醫院啦，配套嘅話係最齊全嘅，而且嗰個樓價嘅話亦都係最硬淨，咁佢抗跌能力嘅話係比較強嘅，咁適合一啲嘅話改善型又或者我哋要求比較高嘅家庭啦。咁新樓嘅價格嘅話，大概喺25000到4萬之間嘅1平方，係啦。今晚航空新城啦，咁佢呢一邊呢，就係一個西區嘅標杆嚟嘅，咁呢一個配套呢，逐漸嘅話係成熟啦，咁越嚟越多人呢都搬咗入去住嘅，咁發展嘅勢頭呢都唔錯嘅，咁新樓嘅價格嘅話大概喺15000到2萬之間1平方，咁適合一啲嘅話首次置業又或者想去住得闊落啲嘅家庭嘅，因為嘅話航空新城呢，始終都係喺2012年嗰時候西拓珠海成個政府西拓嗰時候話係開始，咁佢到今呢都有14年嘅年頭噶啦，咁所以航空新城嘅話發展嘅成熟嘅話係比較快嘅。咁再講下我哋一個高新區黃家灣嘅板塊啦。咁呢一邊嘅話就產業比較集中啦，佢係比較多一個高科技嘅公司喺嗰邊啦。咁比如嘅話格力AI 智能360微軟等等嘅都喺嗰邊噶啦。咁後生仔女呢，同埋專業人士嘅話係比較多嘅。咁樓價嘅話彈性都係比較大嘅。咁佢嗰個新樓價呢，大概嘅話就喺2萬到3萬之間嘅一個。咁適合一啲嘅話係比較中意一個產業氣氛啦，又或者係睇好佢呢一邊嘅話長遠嘅發展適合我哋一啲投資型嘅人嘅話可以考慮下嗰邊嘅。咁斗門湖心新城呢，咁佢嗰邊呢就係主要為一個商住為中心啦。咁而且嗰邊嘅片區呢，嗰個基建嘅話設施配套嘅話係不斷咁升級同埋進化嘅。咁近住我哋嘅珠海嘅主城區香洲區，咁適合一啲嘅話係養老休閒度假等等嘅。上車門檻低，9000蚊到15000之間，係啦。咁再次去提醒下大家啦，盡量嘅話就係避免一啲嘅話係偏遠嘅郊區概念盤，係啦。咁呢一啲嘅話係發展嘅空間嘅話周期太長啦，配套係跟唔上嘅，唔知幾時先可以落成得到。咁樓價嘅話下行抗壓能力嘅話係比較薄弱嘅。好啦，咁樣呢，而家同大家總結一下啦。咁2026年嘅話喺珠海買樓市政嘅一個環境真係嘅話好寬鬆噶啦。政策限購都取消咗啦，利率嘅話又低，仲有一個補貼啦，同埋我哋嘅香港人嚟講係一種機遇，亦都係一種機會嚟嘅。咁不過嘅話，最後要同大家提下嘅就係買樓呢係人生嘅大抉擇，一定嘅話要理性去分析，量力而為揀啱自己同埋話屋企人需要嘅樓盤。希望今次嘅分享呢可以幫到大家啦，更加咁了解珠海嘅置業問題同埋機會同埋一啲細節啦，咁順利實現自己一個安居夢想啦。如果對邊一部分嘅內容想知更多呢，可以留言又或者屏幕上方聯繫大鵬嘅。咁多謝大家個收睇啦，記得一個點讚、訂閱同埋分享嘅。咁今期我哋到呢一度啦，咁下期嘅話再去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港車北上，咁下一個爆點會唔會係港人北住呢？我哋下期再見。